賭王何鴻燊三房千金何超雲呢日出席酒品活動，有報道指你同緋聞男友陳山聰攬實上直升機噃。絕對唔係佢嚟㗎。咁係邊個？我一位朋友咯。即係另外一位男朋友啊？一位朋友唔係男朋友，係啊。係啊，其實有關呢件事我唔係好想再講太多。係啊，如果有其他嘢可以問其他嘢啊。咁其實媽咪同冇係傾過呢件事啊？其實媽咪好開通，佢都冇乜點理過我。係啊。咁我問翻你啦，係咪真係拍拖㗎咁啊你啊？媽咪知道我哋係朋友啊，咁我都會解釋翻俾佢聽嘅，當然係。個對象係即係同學嘅你媽咪知道？咁呢樣嘢你問下我媽，我唔知啊。咁你點解對方係可唔可以唔好講呢個話題？我真係冇乜興趣呢個話題。咁其實媽咪會唔會都會同佢講嘢即係對佢嘅印象係點樣㗎？話提及即係你都知道。冇講過，係啊。